街市咧，俾我感覺咧，一直以嚟都係好熱鬧啦，好有人情味嘅地方，好多嘢買，好多嘢食。今日咧好開心，可以同喺祐漢街市經營嘅強哥啦，同埋喺紅街市經營嘅樹根咧，傾下佢哋咧由細到大幫屋企手嘅感受嘅。以前細個街市咧就經營環境係比較惡劣少少嘅，咁喺街邊其實但係人流會比較多咯。咁但係依家我哋個經營環境轉變咗，可能嗰個市場都可能有一定嘅變化。咁相對越嚟越可能上嚟街市食嘢啊嘅人會比較開始逐漸少咗咯。傳統街市啊，俾我一個感覺咧就係好收收納納啊，好人多啊，人來人往啊，好熱鬧啊。而反觀翻而家咧，覺得咧街市咧冇人行啊，冷冷清清啊。雖然係整得乾淨咗，係行咧係舒適咗嘅，咁但係難免都覺得而家嘅街市係會比較冷清啲，比以前係仲多嘢做咗嘅。即係以前咧好多人嚟買啦，咁你就係專注嗰個工作嘅效率會比較多啲，因為我只要做得快，咁我就可以做到嗰個生意啦。咁而家相反起而家咧，即係將嗰個服務仲加做得再好啲咯。係啊，因為咧好似我咁啦，都係唔好識買餸嘅人嚟。譬如話去到街市要買啲咩適合煲湯，要點樣去炒菜咧，其實咧都係要靠好多時候你哋專業嘅指引咧，先至可以做到嘅。咁而家面對呢個市場咧，咁其實我哋街市咧逐漸嗰個競爭都比較大啦。咁可能喺價錢啊或者服務上，我哋都有一個唔同嘅競爭。咁但係我哋好似我做熟食嘅，咁其實我哋比較人性化啲啦。好多客過嚟，其實見到佢哋食得好開心，我哋都會好高興咁樣望住佢哋。你都會好清晰知道客人需要係乜嘢咧。呢啲就係我哋街市裏邊一啲人性化咯，親切少少咯。咁佢哋話想要呢個，咁諗到佢點樣煮嘅，我都會去考慮去推出呢種菜式咯。可以再加多啲啦，係啊，多元化少少啦，等啲人會重新對呢個傳統街市咧係有唔同嘅印象，重新想去踏入街市去買餸咯。去得街市買嘅你都係信得過嗰檔你先買噶嘛。同埋我哋只係專職係做一樣嘢，咁當然我哋肯定會比出邊會仲加做得好啲啦。見到街市咁多空置檔口咧，幫佢哋可以開返檔口啦。唔好局限於好似一個檔口，我哋3平方就3平方，5平方就5平方，會唔會有啲可能係有需求大啲嘅，我哋可以俾大少少佢哋呢？咁客人嚟到可能企又企得舒服啲，買嘢嘅時候揀可以多啲唔同嘅選擇。因為其實每一個商家同埋每一個我哋嘅行友，咁如果佢哋可以發揮到自己嘅專長技能，我相信各位嘅客人嚟到我哋嘅街市，都會感受到更加歡樂啊，同埋買得更加開心舒適咯。街市咧好體現到一個地區嘅文化嘅，譬如咧除咗有啲咩買有啲咩食之外咧，好似澳門嘅紅街市咧都係一啲地標式嘅建築物，非常之靚。咁大家對於街市嘅發展有啲乜嘢想法咧，都歡迎留言俾我哋分享㗎。